大家好，我係 Yoko。今日咧就嚟到馬灣呢個地方啊，好靚啊，陽光與海灘，人唔係太多。突然之間有感而發，想同大家分享關於情緒嘅問題。情緒嘅問題，每一個人其實都每日都會有起伏，又開心又唔開心。可能一刻一秒好開心，或者下一秒突然之間係好爆，或者一啲事激動到內在嘅情緒爆發。想分享一下最近呢，我同哥哥都唔知點解，我個大仔哥哥啦，唔知點解我哋溝通之間，好似成日都好唔係好理解媽媽同佢嘅溝通上嘅嘢。咁我諗啦，究竟我哋嘅對話係咪究竟出現咗一個問題咧？原來我哋喺對話之間咧，其實係好似互相交換資訊啊。佢同媽媽講嘅嘢，我同佢講嘅嘢，好似 get 唔到一個 connection 咁樣。但係咪真係唔係一個正式嘅溝通咧？原來真正嘅溝通其實係有兩個元素嘅。咁我一路揣摩喺度穿越問題背後究竟發生咩事呢？第一就係我哋嘅表達能力，你用啲咩態度，用乜嘢嘅語氣同佢表達，將你心目中想表達嘅嘢同佢表達。但係我哋究竟有冇能力去真正去表達我哋內心真正想嘅諗法或者想講嘅說話？第二樣嘢就係你嘅接收嘅能力，即係你 receive 你嗰個雷達，你嘅信號，你所收到嘅接收嘅能力。我哋究竟係咪其實冇能力呢？會唔會有批判性呢？係點樣嘅方法去接收對方所傳達俾你嘅 message 呢？咁於是咧，我就發覺呢樣嘢其實唔單止係我哋嘅關係啊，又或者其實涉及到好似而家現在生活上，其實人與人之間，或者同朋友啊、屋企人都會有呢啲事發生嘅，經常性都可能喺我哋生活之中都會有呢啲事情會出現。咁有陣時我哋大家溝通，唔係話真係真正嘅溝通，唔係話大家想講自己嘅嘢。有陣時我哋想表達自己想講嘅嘢咧嘅時候，究竟會唔會係 feel 唔 feel 得到對方想表達嘅嘢咧？定還是你有你講，我有我講，純粹係資訊嘅交流、資訊嘅分享？究竟有冇一個 connection 喺度呢？而 feel 唔到對方想表達嘅嘢呢？如果你哋有一個更好方法，不如你話俾我聽，留言俾我聽，分享俾我聽。你喺日常生活中，你點樣同你屋企人，點樣同你嘅親密關係，點樣同你屋企嘅小朋友去溝通，而唔係淨係輸出，唔係志在鬥多，唔係要鬥贏，而係想將我哋內心想真正想表達嘅信息，讓對方知道被愛、被知道，而對方同我哋分享嘅時候，我哋用咩方式去接受，或者係用咩方式去接收佢哋心中想表達嘅 message。關注我 ，follow 我，我係 Yoko，國際專業療癒靈氣導師，bye。